阿婆，鈔用粵語點講咧？抄噶啦，咁票用粵語又點講咧？票噶啦，咁鈔票用粵語又點講咧？銀紙噶啦，嗱，其實銀紙嘅紙字唔係用紙張嘅紙，而係用子女嘅紙。咁古代係冇紙幣噶嘛，所以係寫作銀紙。有一定銀紙，亦都有碎銀紙啊嘛。咁鏈用粵語又點講咧？拎噶啦，咁錢用粵語又點講咧？錢噶啦，咁鏈錢用粵語又點表達咧？散紙噶啦，咁兌換散錢用粵語又點講咧？我呢講換散紙、唱散紙喎。冇錯，除咗散紙可以唱之外，其他係唔可以唱嘅。嗱，所以我好懷疑唱散紙嘅唱字就係個串字，串零錢、串散紙。嗱，其實就係將一張整嘅完整嘅錢，將佢串成零零碎碎嘅錢，所以就叫做唱散紙啦。咁有待考證啊吓。咁講到嘅錢字，又令我諗起喺粵語裏面有好多關於錢嘅詞彙用法嘅。嗱，譬如話省錢就叫做慳錢、騙錢就叫做呃錢、咁花錢用粵語又點講咧？使錢噶啦，嗱，阿婆，使錢唔係話真係用水去使，而係使用錢嘅使錢啊。咁付錢又點講咧？俾錢找數。咁如果俾咗張100蚊佢，要找錢，咁用粵語又點講咧？我啲人咪要找錢，有啲要儲錢，有啲叫續錢、儲錢，嗱，其實都係同一個字，係找續嘅續啊。咁存錢用粵語又點講咧？要取錢噶啦，咁存錢嘅錢關用粵語又點講咧？要錢額噶啦，咁欠別人錢用粵語又點講咧？爭嘅錢，嗱，有啲人講爭幾多錢或者爭人錢，咁還錢用粵語又點講咧？我啲人咪要還錢，咁粗錢用粵語又點講啊？焗錢啊咧，焗埋啲錢啊，嗱，講到呢度又令我諗起香港人講嘅生果金又係乜嘢意思咧？你知嘅話留個言啦。阿婆，虧用粵語點講咧？虧啦，咁笨用粵語咧？本噶啦，咁虧笨用粵語又點講啊？我啲要食本食錢嘅啫喎，媽咪全國統一嘅，咁壓歲錢紅包又點講咧？我啲以前要封包嘅啫喎，呢就要包利是，係啊，以前叫封包、俾封包，咁依家就叫做包利是。咁受到普通話嘅影響，依家叫做包紅包。咁討紅包用粵語又點講咧？我啲以前要領封包，呢就要逗利是，領封包，哦，即係去到領取啊嘛。咁你家鄉又係咪咁講嘅咧？留言啦。咁整天成隻錢用粵語又點表達咧？我哋發錢寒嘛，係啊。咁不見得光嘅錢又點表達咧？啲錢見得光過邋遢錢，亦都有人話污糟錢。咁浪費錢又點講咧？嘥錢，咁賺錢又點講啊？搵錢，咁掏錢掏腰包用粵語又點講咧？冚錢冚荷包，嗱，阿婆講冚，咁有啲地方嘅發音講窮，而廣州音講銀。嗱，例如話冚錢，咁廣州音講銀錢；冚荷包，廣州音講銀荷包。嗱，其實正寫都係擒拿嘅擒，冚錢。嗱，擒字嘅本意係指捕捉，亦都有揸取嘅意思。譬如話生擒，即係抓獲得。咁擒荷包嘅意思，即係話揸取錢包，相當於普通話講嘅掏腰包。咁擒錢嘅意思，即係話掏錢。咁擒袋嘅意思，即係話掏褲帶咁解。咁打荷包係咪咁打過啊？嗱，打荷包唔係話真係攞個荷包去打，而係指俾人偷咗嘅錢包，即係講嘅撻嘢啊。咁但係打荷包喺足球術語裏面係指對方嘅球踢下俾人數走咗，俾人搶走咗。嗱，喺足球術語裏面亦都叫做打荷包，以後要記得啦。阿婆，挑用粵語點講咧？挑嘅啦，咁 T 咧？剔嘅啦，咁挑 T 用粵語點講咧？奄尖嘅咧，個好奄尖個，咁架子大用粵語又點講咧？個好高就好起字腰尖彩，咁這巴用粵語又點講咧？我啲以前就講咿我，呢就講一漏口，咁打手肚用粵語又點講咧？人哋講啲牙甩牙大利得，即係嗰啲講嘢得唔得叫做得唔得嗱，唔係好清晰嘅就叫做打手肚啦。
咁水邊用粵語點講咧？是但求其啦，咁校水邊用粵語又點講咧？是鳩蛋求鳩契，鳩蛋求鳩契啊！咁撈先用粵語又點講咧？我個做錯事穿煲咯，嗱，其實就係穿幫。咁伊甸兒用粵語又點講咧？啲咁多啲多，丁屎咁多，亦都有啲人話雞碎咁多，一啲啲啲啲，仲有些少嗱都得。咁太更用粵語又點講咧？拗頸包拗頸，我又問你係咪有啲頂撞點講？嗱，可以話窒頭窒勢窒住晒，頂心杉或者頂頸駁晒嘴，即係嗰啲咧成日駁嘴駁舌，想激死老豆揾山拜嗰種人啊！捉弄啊點講？即係話整蠱或者撚你撚化你，總之你用白話點講？知鏈就係醒目咯。炸腰你用白話點講？嗱，撒嬌即係話詐嬌咯。點炒絲啊用白話點講？嗱，討黐用白話就叫做扭文扭計扭文柴。嗱，扭文柴嘅意思係指嗱原本啲文理係唔直嘅，劈唔到柴。嗱，所以用嚟比喻一啲脾氣唔好、脾氣好臭、唔乖、唔聽話嘅細路哥。講講扮驗人屁至得啊！點解咧？即係一打嘅飲好，乜嘅飲好，哦，人屁又得，人屁又得。咁仲有扮厭性、反斗、反斗星，仲有曳曳嗱，都係表示形容小孩子淘氣、唔聽話嘅意思。咁唔知你屋企嗰隻化骨龍，你平時係點話佢嘅咧？留言話我知咯。咁相反，爭黐天夸動師又點講咧？講就話佢生性嘅啦。咁反字家裡又點講咧？屋企嗱，有啲人將屋企講成屋企，咁客家話講成屋卡。咁即係鬧家街坊字又點講咧？起屋咁拆房字咧？拆屋，有啲人講拆樓都得。咁房租你又點講咧？屋租咁租房字你又點講咧？追屋。嗱，阿婆講個追，即係我哋講個租吓。咁好漂亮用粵語又點講咧？好靚嘅啦，咁漂亮的男孩咧？靚仔，咁漂亮的女孩咧？靚女，咁打扮一下咧？扮靚嘅啦。咁穿着打扮乾淨整齊有咩咧？哦，真光鏡靚，咁俊俏白淨咧？先靚白淨。咁嬌豔豔麗又係咩靚咧？哦，鬼我咁靚，咁愛漂亮又點講咧？啱靚嘅啦，咁又便宜又好又咩靚咧？又平又靚，平靚正。嗱，所以廣府人經常講嘅靚字係指漂亮、好美麗嘅意思，但係查過字典就知道，原來青潔呢個靚字嘅本意係指裝飾豔麗、打扮嘅意思，係冇漂亮嘅含義裏面嘅。只不過係粵語當咗佢係漂亮好睇嘅意思，所以喺呢個靚字又加多咗一個漂亮嘅釋義喺裏面。嗱，多得老師嘅提醒，原來靚字嘅本字就係個亮字。譬如話漂亮，普通話就叫好靚好靚，其實係因為光明亮明朗，所以就為之靚啦。咁又譬如話身光頸靚，嗱其實就係身光頸亮，即係話佢光鮮亮麗咁解。又譬如平時講嘅立立令，嗱其實就係立立亮，即係話光亮光滑澄亮，好似一塊鏡咁平滑冇瑕疵嘅意思。嗱，通常係用嚟形容對皮鞋省到立立令。又或者係間屋打掃得立立令，乾淨得嚟又好企理，企理得嚟又好靚咁解。咁至於讀音咯，嗱普通話講好靚好靚好靚，咁粵語就講好靚好靚好靚，嗱其實都係同一個意思。咁再舉多個例子，嗱譬如話閃電，咁老廣通常會叫做立靚一靚。咁閃電係閃亮噶嘛，有光就有亮，嗱所以我都認為靚就係亮，亮就係靚，咁呢一個就係靚字嘅本字啦。咁你認為咧？歡迎留低你嘅見解。如果覺得認同嘅話，不妨點翻個讚，點翻個關注啦。咁好啦，到最後又輪到你發揮靚乜嘢咧？你經常講嘅又係靚乜咧？留言話我知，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